收到潮汕朋友嘅點撥，整咗呢個蠔仔煎。正，俾啲紅薯粉，俾啲水落去。呢個比例水同粉嘅比例大概就係1:1，你睇下你個粉嘅稀結程度啦。然後加啲蔥、胡椒粉、半斤仔鹽。你唔落都得嘅，因為人哋最後咧通常都係點魚露食嘅，因為魚露就比較鹹啊。今日咧我就買咗2種蠔仔，一種咧就係呢一種通常大家攞嚟整蠔仔嘅呢種模呢啊，跟住但係唔夠貨咧，我又買咗少少呢啲大蠔。我咧最好就都係買呢種蠔仔，就加埋落去呢個粉漿度。蠔咧要俾多少少嘅，因為蠔餅咧一定要有嗰種半煎炸嘅感覺先好食嘅，你又唔好怕油多。好，咁咧就可以落去啦。哇！睇下幾鬼足料，你出去食都冇呢件事真係。哇，好勁啊！然後就打蛋落去啦，蠔買啲4個蛋，攤一攤翻平啲蛋就得啦。到最後食嘅時候點魚露食就好正噶啦。躺得勻佢之後，我哋再反啊吓，因為我哋呢一張有少少厚啊。你第一次反嘅時候咧，軟身啊，會難反少少。你兩邊都煎香之後咧，佢硬身啲就好反噶啦。而且我哋咧料太多，邊有人哋好似我哋咁多蠔啊？我哋多蠔咧就肯定係容易散啲啊，料足啊。食嘅時候點啲魚露食就好正啦。呢個餸嘅重點就係唔好放多蠔啊！點個讚再走啦！朋友們，我呢個香煎魷魚真係正，仲要有餡嘅噃，嘻嘻。呢個係我哋嗰個吊油啊，掹嗰啲鬚佢出嚟，拆咗個蜜膽佢，個嘴下面呢度有2隻牙啊，擠咗出嚟，搞乾淨咧就可以塞啲蝦滑入去啦。其實就唔好太貪心嘅，然後揾翻條鬚塞翻入去。太貪心咧，佢一熟嘅時候會縮埋，啲餡會滿瀉。揾啲牙籤仔咁樣插翻條鬚就 OK 噶啦。俾少少生抽淋一淋面，捽一捽佢先，再撲薄薄嘅一層粉。想要顏色紅亮啲，可以落多啲老抽，粉一定唔好多啊吓。好，俾啲油，落魷魚，魷魚呢啲嘢咧一煎落鑊就好鬼香噶啦，真係隔籬街都聞到嘅。兩邊都反翻面，調個汁先，俾啲孜然粉、生抽、蠔油，俾少少油、少少鹽、1羹糖，撩勻佢，落汁，吸佢一陣蓋，開最細火。好快啊，1-2分鐘就搞掂噶啦。因為蝦滑魷魚都係好快熟嘅啫。哇，香到炸天啊！切隻出嚟俾大家睇下咧。哇 ，Q 彈彈嘅，好飽滿，啖啖肉啊！點個讚再走啦！呢個彩椒牛肉炆飯，要飯椒有飯椒，粒粒飯油油令令嘅。先將牛肉咧切成肉絲，盡量碎少少。牛肉落啲油，佢嘅最佳係搭檔蠔油，少少生抽，啲咁多糖。醃牛肉就唔好落鹽，落咗鹽啲牛肉就柴噶啦，鎖實咗啲纖維啊。洗細啲米佢，俾啲油先。呢啲彩椒仔洗完呢，抹印一印乾身佢，唔好咁多水，彈死你啊！真係印乾水之後咧就可以冰咧，等到切嘅時候再切埋佢就得噶啦。咁樣樣保留翻啲辣椒味。到個辣椒咁樣起咗虎皮咧，就可以撈起身啦。我哋用炒個辣椒嘅嗰個油，留翻個香味，就用嚟炒呢個牛肉，炒散佢。個牛肉切到咁細咧，你燜飯都唔怕佢老啊，唔會鞋嘅。嗱，炒到佢7-8成熟咧，我哋就落埋啲米落去。啊，好似飯堂阿姨咁啊，幾 Q 多飯真係。盡量將旁邊堆一堆翻齊佢，然後我哋落水。比煮飯嗰個米水咧輕輕少啲啲，我吸蓋啦。我呢個鑊有微壓嘅，所以就快少少。我就焗佢20分鐘，你哋大概就焗25分鐘左右，中細火。然後將啱啱辣過嘅虎皮椒仔咧，就切咗佢一絲絲。唔切咗個定先煎咗佢咧，佢就會啲汁水啊保留得好啲。而家先拎走個定佢。啲水收到好靚，篤幾個窿，等佢排一排氣。嗱，你其實個飯已經煮好咗噶啦。放翻切好嘅椒椒落去，然後俾少少麻油佢。如果想食有飯椒啲嘅咧，你就可以落完麻油之後咧，就再煮一陣。唔中意食窿底嘅咧，就可以就撈起佢啦。已經係有飯椒啦。咁呢一個又好食又有營養嘅飯咧，就整好啦。好適合聚餐啊，或者去露營帶隻鑊去整啊。咁大人小朋友都中意食啊，有肉有菜。
點個讚再走啦！刻喺我哋廣東人 DNA 嘅鹹魚雞肉炒飯，我以前去小粥咧，好中意叫嚟食嘅。大方啲，我哋用雞髀肉，俾啲鹹魚醬醃咗佢，落少少封頂嗰個油，好香啊！撈起身。然後我哋大方啲，打3隻蛋，加少少生抽發咗佢，辣一辣熟啲雞髀肉先，炒到佢偏乾身香啲。備用個鑊啊，唔好洗，直接攞嚟炒雞蛋，驅埋嗰啲雞肉同埋鹹魚嘅香。蛋七成熟咧就落白飯，扼散啲飯，有少少蛋焦飯焦唔緊要，仲香。炒飯落生抽，一定要喺個飯邊落，讚一讚佢咁先香嘅。然後重點啦，俾間鹹魚醬佢，2細羹，落啲糖去和翻個味，然後再炒一炒佢。太早落咧會散咗嗰陣鹹魚香味嘅。呢個時候落翻啲雞粒落去，落埋葱、生菜，一齊炒多佢幾下，俾啲鑊氣佢。咁就可以出鑊啦。呢一個鹹甜度呢係啱啱好嘅。自己如果要整鹹魚粒呢，其實就好麻煩嘅，要煎過再拆過，所以出面食鹹魚雞炒飯呢，好怕食到鹹魚骨嘅。嗱，呢就叫賣花讚花香啦。點個讚再走啦！好多人覺得煮肉好容易，反而煮菜好難好食。今日煮呢個呢，就包你話正。如果我哋買到呢一啲青瓜呢，呢啲刺呢，呢啲粒太多呢，輕輕刮一刮佢啲粒先。將青瓜切片，蘑菇切成一片片，打3隻蛋，少少豉油，打散佢。都係嗰句啦，你用任何嘅不黏鑊都唔好乾燒，落咗油再開火。先炒咗3隻蛋先，攞翻出嚟備用先。再俾翻少少油落去，我哋炒個蘑菇佢，少少蒜蓉。個蘑菇呢，炒到見到佢出汁啦，咁就差唔多斷生啦，就可以落埋青瓜。落咗青瓜就直接落埋雞蛋，少少糖，少少胡椒粉，一羹鹽，少少雞汁。好，然後將啲雞蛋炒散。因為青瓜呢，就唔需要炒太熟嘅。夏天就係要咁樣樣爽爽脆脆咁樣樣，好食。點個讚再走啦！好多朋友仔都覺得蝦仁唔知點食好，咁整個個都話正。神經病，我好似開飯堂咁。唉，開飯！俾幾粒蒜子落去，將佢哋輕輕煎香先。蝦仁落鑊之前呢，一定要印乾水，出水就唔會好食噶啦。落少少黑胡椒鹽，一個牛油，細心少少將啲蝦仁盡量鋪平佢，由佢索晒啲牛油同埋蒜頭嘅香，俾啲仔糖同牛油蒜頭嘅味好夾嘅，反咗面之後呢，就可以炒佢啦。埋尾落少少豉油，少少夠噶啦，再兜一兜佢，等佢啲味融合得好啲，就係咁簡單可以出碟啦。小朋友食啊啖啖肉啦，啲蝦吸晒啲味，渣都冇得剩啊，食到超級受歡迎。又簡單容易整，食佢。點個讚再走啦！哇！我今日整呢個薯仔肥牛飯，同你講超正。嗰啲薯仔嚟呢，溶晒喺啲飯度，同嗰啲肥牛一撈，哦正！薯仔批皮，手起刀落，將佢切成粒粒，然後煮飯嘅時候呢，掉埋落個電飯煲度。另外我女好中意食紅蘿蔔嘅，加啲紅蘿蔔絲。咁啊煮飯蒸煮啊，唔好快煮啊。洋葱我哋係切個絲絲佢，肥牛落鑊煎咗佢先，炒到佢7、8成熟呢，我哋喺旁邊炒香埋啲洋葱。我直接有呢個燒肉汁，我就落呢個燒肉汁啦。你哋冇嘅話呢，就都係豉油、糖同埋蠔油就 OK 噶啦。個汁嘅味道要重少少，因為要撈飯嘅。然後最後我哋將無菌蛋打埋落去，吸蓋，說時遲那時快，煲飯就搞掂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將啱啱嗰個肥牛蛋連汁連蛋咁樣樣滑落去。啲蛋係唔需要煮熟佢嘅，因為佢一撈嗰個飯呢，熱力呢就令到啲蛋啱啱好滑捋捋噶啦。撈嘅時候呢，記得用個飯殼扼爛啲薯仔，等嗰啲薯仔嚟同啲飯撈埋一齊，咁就超好食噶啦。點個讚再走啦！食飯食麵都咁正，紅燒牛尾。首先將啲牛尾飛水，然後喺電飯煲裏面放啲番茄，飛好水嘅牛尾，有壓力煲就最好啦。我呢個電飯煲嚟嘅啫，再放啲紅蘿蔔馬蹄。2片香葉，少少冰糖令佢啲肉更腍啊吓，俾啲老抽，俾啲鹽，
開頭個味唔使調咁濃嘅，最尾炆出嚟再試味，加水吸蓋，用煮粥嗰個嚟整佢得噶啦。唔腍就再搞多佢半個鐘，香噴噴啊！牛尾呢啲肉好腍，好好食嘅。我哋呢個咁大嚿呢，就係我哋以前賣肉嗰個商家送嘅，佢哋自己嘅產區啊。呢個蔬菜同埋蔬菜熬出嚟嘅汁呢，又鮮又甜，搭配埋個牛尾又香濃。點個讚再走啦！俾打人牙教完，今日用4隻雞髀嚟搏濕你。將啲雞髀啊，當仇人咁樣斬開佢，切啲乾葱頭，切啲薑粒，大一圈花生油上去先。呢一個雞一陣落鑊焗呢，又會香啲。俾多少少油，乾葱、薑粒、蒜頭，去爆香先。我呢度啲薑啊，差唔多4蚊雞啦，已經。你冇睇我咁樣切咗半嚿，買一嚿大薑10蚊雞，啊貴到啊！好，成碟放落去，好吸個喺旁邊淋一圈酒吓，唔夠佢一圈酒焗熟佢啊。叫媽咪切咗啲乾葱同埋沙薑粒，煮熱個油先，咗個乾葱落去先啊吓，炸出個葱油先，落埋沙薑，放少少糖提下味啊，生抽、沙薑、葱油汁就搞掂啦。你開個細火先。鋪上啲雞度，再次吸蓋，大火焗多2分鐘。OK， 哎喲，放埋啲芫茜上去。呢嚿沙煲沙薑雞就搞掂啦。睇下呢個雞汁，新鮮雞髀先有呢啲效果，真係你睇，哇噴出嚟大佬啲汁。點個讚再走啦！